連詩雅嘴拍號被偷拍裙底。發燒係少少我都唔知，因為頭先睇醫生嗰時冇燒，咁但係你頭先瞌咗一陣，瞌醒咗就應該有啲燒。點病都嚟啦，話晒前晚首映呢套微電影，自己擔正主角喎。少少尷尬嘅初頭真係，即係會好似要錫哥哥咁樣，咁大家試戲嘅時候係日光日白，咁所以都仲有少少尷尬嘅感覺。咁但係真係拍嘅時候就開始夜晚啦，咁所以成個感覺就會溫和啲咯。咁你影呢啲相嗰時，又唔見你尷尬，定係經驗豐富啲，帶住師兄嘴嘴啊？拍戲可能多少少啦，所以之前即係上年拍戲嘅時候有錫過，咁但係人生經驗就應該不過有啲經驗，李師兄唔會有噶啦。係啊，今日真係好慘，住去時代廣場買少少嘢，跟住當我上嗰個最長嗰個電梯嘅時候咧，突然來有個男人好近我，非常即係啱啱係嗰一級下邊嘅，咁到噶啦，跟住我擰住面，佢即刻收埋手機，跟住跑咗去咯。好彩打咗底，佢仲嬲到喺微博度呻啊！